本題目由 Kick 嫂提供。歡迎翻到嚟我哋 podcast， 我係 Kick 佬，我係激嫂啊！喂，大家好啊！我咧想同大家回顧翻呢，我哋上次個 topic 咧就係講下夢想 VS 呢個理想啦。係。大家有冇印象先？冇嘅話咧就可以去聽翻嘅，都係哇！上一集嘅事嚟嘅啫。其實 Kick 嫂真係 recap 翻嘅。 recap 翻啊！點解我要提下大家呢？因為咧喺上次嘅討論之後咧，有啲嘢令我反思咗我嘅人生啊！你終於識反思啦？唔係，我成日都反思嘅。你又唔好話終於，成日都發生嘅呢樣嘢，好中意反省自己嘅。係啦，咁我就回顧翻呢，而家短短嘅人生入面呢，咁有冇啲嘢係令到我改變咗呢？短短嘅人生，係啊，你都過咗一半嘅咯，咁都仲短。我覺得未夠咯。OK，因為林鄭話65歲先係中年啊嘛，我都未到。唔係林鄭講嘅，係林鄭講㗎。哦 OK，係林鄭講，你真係唔記得？我好記得 Carrie 講咩嘅，sorry。好。Carrie 講嘅嘢你都唔記得，冇搞錯。咁好啦，話說咧，我因為咧我有啲過誤啊，人生過誤啊，你啊，因為我回顧翻咧上次同你討論完呢個理想同埋夢想啦，其實都係因為有啲大個咗咧，令到我有啲領悟啊。有冇發現咧自己咧同以前有啲咩唔同咗？靚仔咗，就係咁啫，係咪？大隻咗，膚淺啦，你呢啲人就係男咧就係膚淺噶啦。OK，係啦，咁我想做一個即係比較下啦，自己而家到咗呢個年紀啦，而家又去到呢個年紀啦。係啦，頭先咧就係過咗一陣間，過咗一陣間，同自己細個比較咧，有冇啲唔同啊？即係個諗法上咧，有冇因為你出咗嚟做嘢啊，令到你個思想改變咗啊 OK，係啦，呢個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好啊，係啦，不過咁喺我哋分享之前呢，話說我都想講少少。乜嘢啊近排呢，頭先因為講起 Carrie 啊嘛， ？Carrie 係咁啊令我諗起我哋最親愛嘅政府啦。係。哇！近排呢，佢呢立咗個法例喎，就話要即時實行啦，11月就要實行噶咯喎。係乜嘢啊？就係嗰個安全帶嘅措施啦。我真係好為我哋市民着想啊！全部人唔准喐，全部人唔准喐。跟住話咩？逐個數咩警察查牌啊嘛？啊！類似啊，我唔記得佢有冇講查牌嘅。原來唔攬安全帶係唔得嘅喎。其實不嬲都唔得嘅，係咩？其他國家都唔得嘅。但係冇好耐㗎啦。咁我而家咁講呢，令到我有少少，佢又改變咗我嘅思維啊。係，即係咁啱，我哋今日有講下有咩生活令到你改變咗，同你以前細個嘅諗法唔同。佢又改變咗我思維，因為呢，我不嬲覺得呢，你呢個做法呢，政府呢個做法呢，真係我從來冇諗過㗎。點解呢？因為你搭地鐵都冇安全帶㗎嘛。係咯，但係好唔安全啊？好唔安全喎，唔得喎。你知唔知遲啲巴士都要啊？巴士有安全帶嘅，我都唔知道企位點算啦。企位唔使啊嘛。唔係，我就係話咯，咁你企位咪唔安全咯？係啊，唔安全咯。即係唔俾人企咯。我想講有啲巴士係冇安全帶。唔係佢就係話會加翻咯。佢要因為咁樣加翻。會啊，會加翻晒。哇，好嚴厲啊！好好啊。但係跟住最戇鳩係嗰個 baby seat 喎。哇！唔係講戇鳩 ，sorry， 唔係戇鳩。最為我哋設想係嗰個 baby seat 啊。哇！佢個 baby seat 真係好弱智啊，好老實啊。死啦！如果我係有雙胞胎，係咁我咪要有2個 baby seat 咯。係啊。咁點算啊？唔係，因為個問題係你要去到135啊嘛，我記錯。係啊，先可以唔攬啊嘛。同埋要8歲以下。你冇達到其中一個標準都可以。都可以嘅。唔係，你 must 咧係135嘅。係。但係如果你係8歲以上啦，你未夠135咧，你都要。哦。OK，總之135係 must 㗎啦。你知男仔咧發育得遲啲㗎嘛？係。咁有機會唔到135㗎喎。我咪就喺度諗，喂，如果我今年6年級，我都未到135，咁點算啊？仆街啦你！咁要侏儒咧，我成年㗎咯喎。喂，但係你呢個咧？嗱，呢個真係唔係歧視啊嚇，老實。
我侏儒我未到135，有咩問題啊？歧視咯，告佢，係咯，即係你反告翻啊政府。你仲當我係 baby？ baby， 好為你着想，跟住政府話我為你好咋，跟住咧最好笑咧，我想講，咁呢一個就你要有 baby seat 咧，就係 for 呢個有車嘅人士啦。係，咁如果我出街搭車咧，咪一定要攬安全帶咯。唔係，如果我搭的士咧，都係要攬安全帶，本身其實唔都係要。係，我有小朋友咧，你有小朋友嘅話就係咪的士又你要帶埋個 baby seat 出去啦。的士好似係冇 baby seat 噶嘛？係啊，係又好似得嘅喎。係好似係其實係豁免嘅。係啦，係啦咁又唔明點解喎？咁 double standard 嘅。政府冇錢啊嘛，唔好成日問咁多嘢啦。咁其實咧，都係針對你冇車嗰啲咧，又有小朋友你撲街啦。咁係啊，真係陰公，其實真係覺得好陰仲要公。俾人扣5000。其實我覺得好癲㗎。最黐線係乜嘢呢？就係如果今日我屋企冇小朋友嘅，嗯我呢就出街嗯去接我屋企人，嗯，其中有一個小朋友坐上嚟，咁點算啊？咁你要有準備咯。我點準備啊？我本身屋企都冇小朋友嘅，要噶，你明唔明呢個你要問題啊買定？咯，唔係佢你就唔好車佢啦。即係咁點啊？即係賴低個小朋友喺條街度，其他人上車。同埋咧，佢有呢個咧係即刻實行嘅喎，好似係我啊見唔到有個緩衝期俾人哋去冇㗎冇㗎，佢淨係好似似諮詢都冇咁樣㗎，即係佢係好為大家設想咯。你突然間咧，點解我話佢好似冇諮詢咧？因為咧話說咧，我哋真係有個親戚咧有係小朋友嘛，跟住咧佢就即刻好擔心，哇死咯訂咗但係未到喎，但係聽日就係咯喎，係咁樣啊啦，即刻實施咯。係咯，咁點啊？咁點？咁冇辦法咯，你自己接一個出嚟先咯。係咯我啲紙皮箱整一個 baby C 出嚟先咯。喂，咁你冇攬安全帶呢啲咧，就係罰你5000噶嘛。係啊係啊咁你生仔就送你2萬嘅。係係咁咪係扣翻就有15000咯。係啊咁，你有4次機會嘅。但係啲警察咧偷拍啊、嗯偷搶嘢啊嗰啲咧，黐線咁少就社會服事，務令咯。咁小事梗係啦。你呢啲大件事啲。係啊，係啦緊張好多。佢又即係顛覆咗我三觀啊！係令到我唔知點樣啊！佢又改變咗我對政府嘅諗法啊！係。好細心，我覺得真係。咁好啦，你講完呢一個咯係。喎。咁我咧都有啲政府嘅嘢想分享下。點啊點啊！哇！真係好開心啊！好安心啊！真係。真係好開心。有佢喺度真係好安心。係啊，本人咧就作為一個煙民，嗯。咁我想提醒翻咧咁多位聽眾咧，如果啊有食煙嘅，咁咧就呢個禁電子煙嘅措施咧就修例啦。係點啊點啊！之前咧就其實都話禁止嘅啦，嗯但係話禁止販賣啦。其實你食咧係冇問題。係啊， OK，而家唔食得。而家咧係直頭係喺2026年啊嘅4月30號啊，禁止啊喺所有呢一個公眾地方啊持有，係持有啫，嗯。包括你食緊嘅，都唔得啦。你都唔可以有，嗯同埋加熱煙、電子煙都唔可以有。OK，呢一樣嘢呢，仲要啊喺禁止喺學校啦，同埋醫院嘅3米範圍內呢，都唔可以再出現。咦？咁普通煙有冇啊？聽我講埋先，好。我補充多少少先。係頭先嗰度呢，其實上就係講緊係醫院同埋學校範圍3米外嘅位置呢，就一定係禁煙嘅，嗯即係你唔可以擔住支煙喺學校門口等人咁樣咯。係。即係我覺得其實係好無謂嘅呢一樣嘢。嗯我哋之前有講過一集啦，嗯關於電子煙嘅都有提及過啦。嗯。其實上你呢樣嘢齋禁呢，得益者係邊個呢？咪就係水貨咯個煙草商咯。係水貨商。哦，水貨商。係啊，咁我唔知道大家其實知唔知道啦。其實上有好多嘅水貨煙呢，都係嚟自於煙草商。所以我啱咯。係，最後都係煙草商咯。冇錯。我冇講錯啊！你冇講，我冇話你講錯，你頭先令到我以為我錯咗。係嘛？咁我係你要又誤導我啦！俾你知道翻嗰個真正嘅渠道係黐點。線，我不知幾清醒。我不知幾清醒，政府就係咁好嘅，諗得所以呢咁仔細。就想提及下每一位煙民啊，如果你有食電子煙或者係加熱煙，即係話冇傳統煙咁大危害嘅香煙嘅話呢，你呢嚟緊就要食翻啲大危害啲嘅香煙啊。嗯。咁呢，你如果俾人捉到嘅話呢，係最高罰款5萬蚊
同囚禁6個月㗎。喂，同埋呢個係你講嘅咋？政府話覺得嗰啲電子煙係比起普通嗰啲煙更加危險㗎。冇㗎，佢未有實質證據㗎。未有，全球都未有。佢我可以話想俾你聽。咁講。佢話因為佢有一個不確定嘅因素，咁所以呢，佢覺得比較危險。佢都令到我好不確定。係啦，係啦，好啦，我哋講完時事啦，翻嚟先。係啦，如果時間過去呢，就會令到我嘅諗法改變啦。係。咁我又回顧翻之前嗰啲諗法喎。係。好，細個嘅時候，我問下你先。細個嘅時候有冇覺得自己其實都係細個嘅，即係10零20歲嘅時候呢，覺得自己好成熟啊？有冇覺得自己好成熟？梗係有啦。我都有，我都有。梗係有啦，呢個必經階段啊！我哋咁樣咁講先。你幾多歲覺得自己好成熟先？哇！做咩 dead air 咗啊？幾多歲？我覺得18歲我都係成年就好成熟噶啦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小學6年級已經覺得自己好成熟。我又冇咁諗，我覺得自己好識諗嘅喎，好有方向嘅喎。我都覺得係啊。唔係講緊自己將來好有方向，好似知道自己嚟緊要做啲乜嘢啊？唔係工作上啊。係啊係啦係。自己想要嘅嘢啦嚇。係啊，想要啲咩啫？我6年級已經覺得自己好成熟噶啦。因為我有同大家分享過咧，我工作上係唔知自己想點噶嘛。係。唔係工作上，我就係知自己想要啲咩啫。我知道自己，我辨別到自己中意啲咩，辨別到自己唔中意啲咩，我已經覺得自己好成熟噶啦。誒，貓狗出世都好容易辨別到噶。係咩？未夠1歲就知道自己想食啲咩？知話咩？我冇話想食嘢，我冇講食嘢，我話我想要啲咩，同唔想要啲咩，我知啫。跟住，我去到中1嘅時候，就覺得自己哇，當年真係好幼稚。我而家真係好成熟。好啦，去到中3嘅時候，就喺度諗，唉，我當年真係好幼稚，我而家真係好成熟。哇！我發覺我每1、2年就諗一次呢一番説話。係啊，喂，我咧同埋咧，我以前咧會諗咧，我覺得即係我係嗰啲直腸直肚嗰啲人嚟嘅，即係包括我而家都係啦。咁我會覺得我自己勇於發表我自己嘅不滿呢，係一個成熟嘅表現。我講真，咁咪證明你麻煩啫。我講真，我覺得因為有好多時呢，我會見到身邊嘅朋友仔呢冇乜呢個膽量嘅。但我有時回顧翻呢，自己好似即係我而家大個呢，回顧翻自己呢，就覺得自己係衝出嚟柒咁樣咯。即係有啲嘢唔係我講完呢，就有用嘅，就有用嘅。我只不過係呢，你話我以前嘅話呢，我真係好唔中意呢，我都會出聲。係咯。但係有陣時有啲嘢出聲，你會覺得係麻煩噶嘛。啱啊。就會唔做咯。會有呢啲咯。我諗香港人普遍都好多都會咁樣。係啊係啊。係啦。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領悟啦。我回顧翻自己呢，我覺得自己以前係做咗呢樣嘢，你又覺得自己好成熟啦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有時係你而家諗翻，有時應該唔出聲呢，係好啲嘅。OK，仲精啲嘅決定嚟嘅，唔係下下出咗聲就係咩咯？而家即係回顧翻自己當時就係比較天真。唔知咁多位聽眾會唔會有啲咁嘅經歷呢？應該個個都實有嘅。唔係幾多歲開始？我試過呢，有好似我咁成熟，由6歲開，唔係6年級開始。有一次同個阿 Sir 講呢，係我都覺得自己柒嘅。唔係都唔係淨係嗰下嘅，長期嘅。我有一次屌柒個阿 Sir。啊！哇，好大膽啊，好成熟嘅表現啊！其實大家都覺得係，佢唔知要我去嗰啲 7咧，係同即係玩一個遊戲啊，問下嗰啲阿姐咧有冇收埋啲乜嘢咁樣咧？可能佢收埋咗，早早準備咗。係。跟住我翻到去屌柒佢，哇！唔好玩啲咁嘅嘢啦，咁嘥我時間。嚇！呢個係大學嘅時候嗰啲。係啊係啊，因為咁呢啲練膽俄羅斯練膽大法係咁上下噶啦。唔係啊，因為咧嗰啲阿姐咧有啲其實係冇噶嘛，你要去幾間嘅。係。咁有啲係冇噶嘛，嗰啲阿姐反而係屌翻你轉頭咧，喂冇啊，唔可以玩嘢啦咁我就覺得哇，好委屈啦。係啊，翻去屌佢啦。咁其實我又就係要你想你大膽啲啊嘛，我又覺得唔係，我又覺得自己。我而家即係我細個覺得佢係衰啦，咁我大個嘅時候，我覺得自己諗嘢咧，真係好幼稚啊！係啊，咁其實佢都好用心去做呢個項目出嚟，但係我唔識欣賞，我就當時有咁樣屌柒佢。即係大個之後先諗翻起，覺得好幼稚。係我唔成熟咯，反而唔係佢啲乜嘢咁樣。OK，係啦。喂，有一個咧係我好想同大家分享，係。以前咧會覺得咧其實你揾一個伴侶咧係一啲都唔難嘅。係。
而家咧，我而家回顧翻咧，我會覺得你去揾一個伴侶咧，其實好難嘅。其實真係唔易嘅喎。哦，你覺得咧？你就係咯，我就唔係咯。唔係認真，你唔覺得拍拖咧？你去揾嗱，首先你去揾啦，嗯，你去識先。係首先你要去識先。係其實我覺得去識咧係一啲都唔難。點解咧？識朋友啫。處處都係機會，我覺得。唔係認真，你識啫嘛。係即係你只要你識得夠多，你梗有一個係會同你夾嘅。我自己細個嘅諗法。因為 Kick 嫂咧係，你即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唔係一個好多機會嘅人。我嗰啲咧係嗰啲好多風冚圍住，即係我就係一個蜜糖啊，圍住我啲就係蜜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人都唔笑過下勁喎。所以嗱，老實咁講，我真係覺得係去揾個女朋友係唔難嘅，喺我個你到人而家都咁諗嘅？係啊，我唔係㗎，我我當 touch wood 即係咁唔好彩，喂，我哋真係離咗婚。嗯如果我想去係揾翻個女就朋友會有。就會有，咁我揾我都覺得自己有啦。咁咪係咯，咁有咩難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覺得嗱，你誤解咗我意思。係我覺得嗰樣嘢咧係我要揾嗰樣嘢咧，譬如你咧去揾個伴侶咧，其實唔係一件好難嘅事啦。係但係你要篩選一啲，即係點講啊？係真係可以成為伴侶嘅人咧，其實係好難噶。哦，係啦，即係你就咁講話，喂，我頭先即係我細個都係咁諗嘅。我細個覺得，喂，其實我求其即係只要我識得夠多，就總會有，夠多人，我個圈子夠大，係總係會得嘅喎。咁，但係你個圈子本身都好細喎。唔緊要啊，我有咪得咯。最緊要我有啊嘛。你咁樣講咧，就可能成立到我頭先講嗰句説話。啊我點解會覺得好容易有咧？係因為我圈子好大，係我有好多 friend，係咯，咁所以我好容易會有咯，會有你咯，會咁樣諗咯，即係好容易去係啊，即係會咁樣令到你咁諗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唔但係你要覺得係明白，你個圈子好大，都有好多垃圾嘅。咁垃圾我篩嘅啫嘛。但係你要啱唔啱先篩到揾到嗰個伴侶係好難嘅，其實。我唔覺得好難，咁我覺得係難嘅。可能我太好，你啲人對我求其識咧啲人都會對我就，好好。即係我細個會覺得求其識都係實有㗎，但係我冇諗過但係我大個嘅時候，我會諗咯，哇，其實求其識係有啊。咁但係即係簡單啲咁講啦，你結到婚嘅就應該就難啦。咁你即係要長線嘅就難啦。你純粹拍拖就易，係咪想咁係啊，我講啊？覺得係咯。唔識表達啲呢但係你個人細個冇咁樣諗㗎嘛？冇啊，太多我細個覺得拍拖太多嗰啲蜜蜂嬲過嚟啦，我真係唔知點諗。拍拖結婚好順理成章嘅啫嘛，你細個覺得，同埋唔係問題咯，我覺得呢啲嘢。 OK，係啊，咁好啦，又講下我哋嘅零用錢啦。零用錢知你啦，窮 Eric 咁樣啦，你講過好多次啦，因為唔係我唔係窮 L，係係你太有錢啫。你唔好咁樣講啦，我係代表好多大部分嘅香港人嘅。OK，我都代表大部分嘅香港你人。唔係啊，你代表少部分嘅香港人嘅唔係咯。喂，咁我想問你咧，有冇試過咧細個出嚟做嘢嘅時候咧，第一次出糧嘅時候，咁就覺得哇，其實都夠用喎，嗰啲咩錢，啊？你講咩啊？即係我第一次出糧嘅時候，我覺得自己係大富翁嚟㗎，黐線嘅夠用啊！喂，我上次咧，因為我上次喺嗰個理想啦 VS 夢想嘅時候咧，我有同大家分享過咧，我自己咧係冇乜大志噶嘛。係啊，初頭我覺得，喂，其實幾千蚊夠我生活咁都 OK 啦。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啲零用錢咧？嗯我咪講我諗好少㗎嘛，係啊，咁我都係啱啱好夠生活嘅啫嘛。係啊，我第一份工係做咩咧？做麥當勞，啊，麥當勞真係好正。點係，解咁正啊？第一樣嘢你翻工有嘢食先啦，係啊，咁因為佢會包一餐係啊或者兩餐咁樣，咁你唔使出去買嘢食㗎咯喎。係啊，咁即係啲錢係順袋。係，我第一次出嗰份糧，我話俾你聽幾錢。咁當然好多年前啦，我年紀都唔細噶嘛，係出緊800幾蚊。哇！哇！好有錢啊！我真係大富翁啊，大佬。唔係因為佢係一個禮拜嚟嘅，一個禮拜笑死呢一個禮拜嘅嘅錢嚟嘅。咁我仲記得咧，當年咧，我仲攞咗500蚊翻去屋企，係，俾咗500蚊屋企，啊，我仲有300幾蚊，哇，好多啊！都唔知點使啊，大佬。但你而家
回顧翻你大個出嚟做嘢之後咧，係你回顧翻，哇，點解以前可以生存到嘅唔？係咁嗰時仲係學生嚟噶嘛？咁梗係好啦，因為嗰時係暑假啦，啊咁我就翻嗰個用300幾蚊，咁我一定夠捱嗰個禮係拜。啊，咁我嗰時仲要未有最低工資喎，嗯講明先呢一樣嘢，咁所以大家知道係一定係夠用嘅，係即係你食嘢好平。咁好啦，當因為我俾咗500蚊出去之後咧，咁其實之後嗰幾個禮拜我都冇俾妥噶啦。嗯，好啦，當我儲埋咗3個禮拜嘅時候，哇！我有2000幾蚊，哇！成世都未見過啊！翻多一個月工我買樓啊，大佬！細個就係咁樣咯，但係你大個回顧翻就係會覺得，哇，點解以前咁少錢嘅，好啦，又咁開心嘅？我嗰陣時就成日同我啲 friend 咧收工咧就會去打冷啊，去嗰啲叫做乜嘢啊？即係去食嘢啊咁樣啦，或者落酒吧啦，係得你夠清喎。anyway，咁啊都不停有去消遣嘅，嗯，但係我哋都覺得啲錢係使唔晒嘅。係咁直到我哋真係出嚟做嘢啦，就發覺仆街唔夠使，因為好多咧嘅消費咧係越嚟越多，係疊加上去㗎。嗯，你俾屋企嘅錢咧，亦都係加上去。係即係你咁，我以前啱啱做 part time 俾5嚿水屋企，咁我之後出嚟做嘢，我唔會俾5嚿水屋企噶嘛。係啊，咁最少都2-3千啦，基本啦，啊啱啱先？咁你變咗嗰條數就唔係咁計嘅。嗯，係啊，就發現原來自己都係咁窮。到頭嚟都係一個窮閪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出嚟咧做嘢之後咧，我發現哇，原來以前咁少錢嘅，即係啊你出到嚟做嘢嘅時候咧，你回顧翻咧，哇，點解以前可以覺得都咁即係好似都夠使咁啊！滿足咁樣，啊好似你咁咯。我咧但我未出過第一次， 800幾，我第一次咧翻正職嘅時候咧啊，正職嗯，係出緊5000幾蚊糧，係我覺得我贏咗世界，係啊。贏咗個世界。同埋咧，你以前咧，我咪話好冇大志嘅，咁我覺得自己揾幾千蚊咧，如果夠生活到就算噶嘛。係，哇！而家真係唔會咁諗咯，生存唔到啊！唔好再諗，唔好再諗住我啲咁嘅窮嘢啦。Next 啊！唔好諗啲唔開心嘅嘢。咁好啦，我想問下，有冇以前咧睇嗰啲日劇啊，或者睇啲電視劇咧，對自己翻工個景象咧好多幻想啊？即係可能會，因為以前咧好興播日劇㗎，係或者無線嗰啲電視劇咧，會覺得嗰個辦公室嘅戀情咧。係係好容易發生啦，同埋會應該都會有啲靚仔靚女咁樣嘅，有冇幻想啊？冇，冇㗎，因為咧我咪頭先講我份正職啦。係啊，第一份正職咧，我喺農場度做嘅，即係都係 sales 嚟嘅，啊已經係。咁其實上所以全部男人， 90%啦。係咁所以我第一樣嘢，我喺個商場裡面啦。嗯，咁你商場裡面全部都係電腦嘢，係，咁啊有小女，嗯，咁你又唔會一個 office 嘅形式，咁啊所以就冇呢啲幻想。好似未試過咧，返一份工係得一個性別嘅人咯。唔係都有女嘅，當時有女撩我添。啊，係咩？咁都係啊有女。隔離鋪。嗰啲電腦場好少有喎，成日見親都係仔嚟喎，係咩？ promoter 嚟嘅，係啊哦，咁樣咯。所以我話我唔驚冇女咯。好有幻想，同埋咧，我細個咧好中意睇嗰啲即係唔好淨係講日劇啦，好中意睇嗰啲鬼佬嘢噶嘛，係即係睇下啲劇啊，洋腸係啊，睇下嗰啲劇啊嗰啲咁樣咧，覺得咧有啲鬼佬咧即係金髮藍眼嗰啲都好靚仔噶嘛，係跟住咧即係幻想嘅啫，不過跟住出到嚟做嘢咧，咁有做個 sales 咧，嗰啲遊客咧全部都係肥佬嚟啦，跟住我去即係去旅行啊。係去美國啦，我試過，跟住去諗住，喂會唔會都有啲靚仔咁樣啦？跟住咧，全部都你呢個咧，肥撚到，你講去旅行就唔同咯喎，就唔係辦公室嘅咯唔係即係我咁啱諗起啫。喎。我可辦以話俾你公室你都聽，可以講嘅男人嘅幻想係邊度？最多時，AV 冇錯。係我哋第一次去日本嘅時候，即係我同我啲 friend 啦，啊第一次去日本嘅時候，你知唔知個腦幾多 FF 喺度啊？係哇！你周街都係 AV 嚟啊！係即係覺得周街嘅 AV 拉一條女個草叢就砌嗰只嚟嘅。但係點知你落地見到咧，係，原來真係唔係咁嘅，即係一個殘酷嘅現實咧。
嗰個殘酷嘅現實就衝埋嚟我面前，就一巴聲落我度，我就磅嘅。喂，你唔好咁講，你知唔知咧？我覺得韓劇咧初次興起，我冇乜點睇咧。係啲人都對嗰啲男人女人咧好有幻想㗎。咁我都冇喎，呢個我冇喎。講真，跟住啲人會好想去韓國旅行㗎嘛。開頭嘅時候咧，其實有某啲韓劇咧，即係啱啱興起嘅時候，我都有睇過下，但唔記得咗咩名啦。係，我覺得一個好大問題，我分唔到佢哋。你分唔到，我都分唔到，啲女都真係，即係全部都好似一樣樣。除咗有啲特別紅嗰啲，我會知啊。唔係，除咗佢套衫唔同咗之後，我會認得之外，咩宋慧喬嗰啲我會知咯，即係太出名。類似啦，即係如果唔係其他我都唔係好分到。係啊，所以我唔係特別中意睇韓劇。係啦，啱啊。咁你話去到旅行嗰啲嘅話咧，就我諗每一個第一次去旅行嘅朋友仔啦，都一定感受過頭先嗰個講法㗎啦。係啊，咁喂。我哋就可能對呢啲唔同地方嘅人有啲幻想啦。頭先講過，即係撇除辦公室，你冇乜辦公室，咁冇計啦。係。咁但係撇除咧會有對呢啲唔同國家嘅人有啲幻想之外咧，諗下會唔會同呢啲人拍到拖㗎嘛？OK。有冇諗過？冇。冇嘅。冇。因為你覺得點樣砌佢咧？溝通唔到。你咪實際諗你點樣砌佢咧？係啊。咁咧，但係男人係咁樣諗嘅，第二嘢唔會諗，點樣溝佢咧？唔會啊！咁佢今晚喺邊度開房？係啊，我想講咧，咁以前我都會覺得唔係話啊，其實求其識個人咧都可以拍到拖，好容易嘅啫。只不過如果你唔篩選嘅話，係冇問題嘅。其實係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你去到某個時期咧，你都會有擔心噶嘛？OK。咁你就會擔心咧。哇死啦！即係我身邊有啲朋友係㗎，佢以前呢係完全唔擔心呢一樣嘢嘅，覺得自己一個都冇問題啊，自己都幾好啊咁樣嘅。咁跟住呢？跟住之後呢，咁佢哋去到某個年紀呢，咁就覺得哇，其實會唔會冇人中意我啊？我都冇擔心過。你冇？我好多 friend 擔心，但係我見到係啊，我身邊有好多人擔心呢樣嘢。可能我哋。因為我哋有噶嘛，咁我哋冇乜問題啦。但係我知道好多人都會擔心呢個問題嘅。係，但係咧，呢個唔係好特別嘅。點解啊？特別在係啲乜嘢咧？係咩啊？咩？就係佢單身。係啊係啊。佢扮晒唔擔心。扮晒唔擔心。扮晒唔擔心。喂，我啲 friend 咧，嗰啲先至特別啊嘛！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你一個人仲係單身。我都真係好想要個女朋友，想拍拖，想要個男朋友啊咁樣，其實好正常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咁我啲 friend 好直接咁講，但係有啲咧，咁當然啦，有啲中意 enjoy 單身嘅，我明嘅。你因為你喺個談吐之中，你感覺到嘅。咁有啲咧，去着急，係其實佢好想拍拖，好着急，但係佢就話唔係啊，其實如果單身幾好啊，即係嗰啲咧，嗰啲先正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身邊就好多。咁你會唔會講啊？我會唔會講乜嘢啊？恨你咪講咯。我通常都唔會咁。哦，通常有啲更加挖苦嘅詞。但係我身邊啲女仔朋友咧，擔心真係會直接同我講話擔心㗎喎。係咪？或者譬如近排分咗手，跟住之後自己都呢個年紀，女人係擔心啲嘢嘅時候咧，就話哇，其實我都擔心喎。我都覺得好成，即係冇辦法。女人係呢一樣嘢咧，成日啲人都講咧，女人年紀大咧，即係過咗30歲之後咧，係比男人擔心啲嘅。係咯。我其實都識到有啲女人嘅朋友啦，我而家咁嘅年紀啦嘛，咁我有啲朋友出現嘅話，女性朋友啦，咁其實都過30㗎啦嘛。有啲話唔擔心嗰啲咧，其實佢哋都係擔心。但我近排睇個新聞咧，有個後生嘅英國嘅，即係就強姦咗個89歲嘅阿婆咯。哦，嗰個因為個阿婆喐唔到啫。係，即係我想同大家講。哇！你一講呢單新聞，你知唔知有個香港阿婆俾人強姦咗喺台北？唔係，我想講話呢件係一件唔開心嘅事，唔好笑。唔係啊，我就係想講話原來其實大家唔使咁擔心。你去到某個，我唔係笑嗰個70-80歲，你都仲有魅力，你都仲有你嘅 market 嘅。OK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明白嗰種擔心，我知嘅。同埋大家即係細個你唔擔心咧，原來喺後期咧，你個年紀係令到你開始擔心。我明白嘅。嚇，係啦。只不過原來事實證明咗俾你聽，其實咧你去到呢個歲數都有唔同市場嘅，大家唔使咁擔心。market 係大嘅。係啦，同埋咧，喂，咁你頭先
你啲 friend 就係話，喂，其實自己一個都幾好啊。係啊，喂，但係呢一樣嘢呢，係真係同我細個諗嘅呢，就有出入啦。係點樣啊？我細個呢，覺得成班 friend，我中意即係成班 friend 有啲熱鬧會開心啲啊。係咁但係呢，我大個呢，我就情願自己病埋一邊啊。 OK 我中意自己一個， OK，我要私人空間。中意獨處多啲。係啊，唔中意咁多人啊。 OK，我都係嘅喎。係咪？我唔覺得你係喎。唔係咁，你未見過我以前瘋狂嗰個時代啫。即係相比係。係啊，我相比係分別好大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係。我想問下 Kick 你啦，你生日試過最多幾多個人同你慶祝啊？我真係唔記得啦，但係都唔係好多嘅啫。係啦，真係唔多嘅。我試過搞嗰個生日 party 最多人啦，就應該50-60人。我一定冇咯咁。即係我係話俾你聽，我以前嗰個瘋狂嘅程度，係日日都出街同啲 friend，一係同呢班 friend，一係同嗰班 friend。我覺得一個禮拜7日係唔夠，因為我分配唔到俾咁多班 friend。你明唔明啊？以前細個可能你中意熱鬧啲會好啲咯，但係大個咧你又要翻工咧。唔係啊，我嗰時都翻緊工啊。我嗰時每一晚就要諗緊同邊班 friend 玩咯，就係睇下邊班 friend 約咗我先咯，我就會出席咯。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一個禮拜7日係唔夠嘅。哇！但係我真係唔得咯。係。我中意熱鬧都未去到嗰個程度，但係喂，反而之老咗啦。尤其是而家呢個時候呢，我更加中意自己一個人。有私人空間，係即係我想活喺自己嘅空間，唔好撚煩我嗰啲呢。係我係需要呢啲嘅。OK，係啊，明嘅，因為我覺得呢，一個人呢大個咗之後啦，又或者係叫做結咗婚啦，之後呢，其實你會揾你身邊啲朋友呢嘅時間呢係越嚟越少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成日都好珍惜，即係仲喺身邊嘅朋友。啱呢一樣嘢都啱嘅，尤其是男人呢，我覺得係。因為咧，同埋，即係你知唔知點解？好唔開心喎，唔好喊啊！唔會，我覺得我細個要面對嘅，只不過係即係考試啦。咁你梗係即係考試嗰個壓力咧，冇出嚟做嘢個壓力咁大啊嘛。係冇錯啊，我覺得啊。係。咁你可能同啲朋友都係 WWW 咁樣就度過啦。係啊。咁我覺得。你細個呢，同埋細個嗰個吸收能力好啲啊，咁你去學嘢呢，容易啲啊嘛，呢個就係更加令我改變嘅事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呢，而家大咗呢，我有時都要考試啊，我份工作需要啦，我都要啊，我梗係想死啊，知唔知啊？點解啊？嗱，如果呢，我冇嗰啲獨處時間呢，我直頭溫唔到書。不過我同你嗰啲考試就唔同嘅，因為我嗰啲係公司考試咧，即係啲 learning 嗰啲咧，我都一貫採用翻我以前中學嗰啲嘅手法啦，抄功課咯。我啲唔係，我啲係真係要考嘅。係。咁好啦，我覺得咧，而家如果我冇嗰啲獨處嘅時間咧，我直頭溫唔到書啊。係。我以前可能咧趕住電話咧都溫到少少嘅，即係唔會。趕住電話溫書。我又會問下朋友咁樣噶嘛，會講一陣電話咁都會嘅。但係而家咧唔得咯。我以前可能即係你需要面對嘅，只不過係要面對個考試啫。你學生，係你明唔明啊？冇乜其他顧慮啊。如果我而家你叫我淨係去考試呢，我搞唔掂啊！係，即係我覺得 K 嫂你同我面對嘅嘢都唔同，仲要顧及個工作，簡直想死！我唔可以再讀書，我發現自己。你以前係面對嗰個考試啊嘛？係啊，我唔係㗎，我面對張成績表啊。係點樣交代？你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最後一樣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係話說呢，細個呢。我阿媽成日問我一個問題嘅，呢一樣嘢呢係我唯一冇變到嘅嘢嚟嘅。係，佢問我你情願，你係咪仲係女仔啊？唔係啊，屌！你情願出嚟做嘢啊？係，定係讀書啊？定係讀書啊？其實出嚟做嘢辛苦啲嘅喎。係咁樣嘅。阿媽係成日都我講呢一句嘢嘅。都唔係淨係我阿媽，其實我身邊同學啲阿媽都係講呢句嘅。個個家長都係講呢句。係都係講呢句嘅。係。呢一樣嘢呢，原來我真係好堅持啊！係，我做咗咁耐嘢呢，我諗法都冇變啊！我情願出嚟做嘢。哦，我都唔想讀書。係啊，呢個係我諗法咯。
係啦，你俾我揀，我都係寧願出嚟做嘢。係啦，黐撚線嘅。如果你話讀書咧，係好似我以前嗰啲讀書方法咧，我諗我話唔介意喎。係，即係我唔使追成績。如果好似你咧，其實係啊係一定係翻工好過做嘢嘅。係啊，唔係翻工好過翻工好過讀書啊。翻工好讀書啊，真係啊。但係好似我咧，其實我以前翻學係好開心。係啊。同埋你咁我以前係將生死置於度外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冇問題㗎。你覺得冇問題嘛？我冇問題，我有翻學校玩啫嘛。其實太辛苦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要面對咧，都只不過係考試啫，當時考。係。但係而家如果你要我再讀書加考試咧，咁啊搞唔掂啦。我頭先就咁講。所以我就係話，如果以你嘅角度去睇咧，係會揀做嘢。但係如果以我嗰個讀書環境咧，其實應該揀翻學。但係我考試都係考過1-2次啫。咁考完之後都係淨係要面對嗰個工作咧，我都係揀工作啦。喂，同埋有錢嘅話屌嚇！以前都有錢㗎。咁你翻學唔係有錢，因為係阿媽俾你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唔係你自己係咯，揾翻嚟咯，唔同嘅。我自己揾翻嚟仲好，我使得安心理得咩？安心理錯晒4個字，好似嗰啲得成僱傭咁樣。你講到係，即係使得安樂啲，又唔使同人。嗰句説話係點講嘅話？心安理得，係心安理得錯晒。OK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對自己嘅領悟啦，我就冇改變到嘅呢樣嘢。係啦，呢個係我咁耐以嚟呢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，由長大咗之後啊，同細個比較啊，有啲咩諗法我改變咗呢？而最堅持就係呢一個，真係翻工好過做嘢，我情願。哦，反正啲人都係閪。我諗翻起以前讀書，其實真係好多好快樂嘅回憶啊！真係好快樂啊！我都有啲唔係咁快樂嘅回憶翻學，所以我就唔會揀。因為即係你當我閪啲都好咁講啦，即係我以前係恰鳩人嗰啲嚟㗎嘛。係啊，我唔係俾人恰嗰啲。如果我係俾人恰嗰啲咧，我都唔想翻學校。咁但係即係嗱，咁我係一個有良心嘅人嚟。呢句都幾好笑，恰鳩人但係有良心。OK，係真㗎。我話俾你聽，我以前咧嗰班飯腳啊，就係以前俾我恰嗰班人。因為我覺得。我已經即係因為我對佢做咗啲唔好嘅嘢，咁我就需要有翻個責任去保護翻佢哋。咁但係嗱，你唔好咁講喎。當我同佢哋食飯嘅時候，佢哋係冇俾人恰，所以我係好關心弱勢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哋大咗之後都唔係好弱勢啦。咁講係啦，即係大咗1-2年之後都唔係弱勢啦。咁同埋喂，你又要諗喎，我恰得佢嚟，我同佢都仲做到 friend 喎。其實我唔係好閪喎。嗱，呢啲係自我安慰嘅説話咯，係自我安慰啊，好似自己做咗啲好事咁樣咯。其實但係前提咧，之前係做咗啲仆街嘢，係啦。喂，大家有冇啲出到嚟做嘢啊，就俾社會改變咗你諗法嘅事同我哋分享？如果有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嘅喎。你翻工覺得閪啲啊，定傾數翻工覺得閪啲？係啦。喂，我哋今日到此為止啦，下個禮拜再見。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